你好，我係楊明霞醫師，歡迎嚟到輕養生呢個專欄。夏天呢段時間咧，大家都有留意咧，今年嘅天氣咧異常變化大啊！咁一個星期咧就有4季嘅氣候，咁唔少人咧都因為咁樣咧而感親嘅。咁喺夏天呢段時間咧，如果感冒嘅話咧，而家坊間咧有個術語叫做熱感冒啊，咁有分風寒同埋風熱之分嘅。咁今集輕養生呢個專欄咧，我會同大家講一講點樣去預防，同埋點樣咧去治療呢方面嘅熱感冒嘅。喺夏天呢段時間咧，因為出邊嘅天氣好熱啦，我哋通常咧喺入邊咧都會開行嘅冷氣嘅，着唔夠衫嘅話咧，都會容易有感冒嘅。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感冒咧有分風熱感冒同埋風寒感冒。風熱感冒嘅人咧，通常喉嚨會痛啊，有發燒啊，咁甚至咧手心腳心會興啊，小便會黃嘅。咁另外咧，風寒嘅感冒咧，個人咧會有鼻塞、流鼻水啊、打乞嗤啊、發冷發熱等等呢啲情況嘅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風熱感冒咧係有喉嚨痛，風寒感冒咧係冇喉嚨痛嘅。咁所以我哋用藥咧一定唔可以錯。咁如果咧我哋喺烈日當空唔小心中暑嘅話咧，呢啲叫做暑熱感冒。如果暑熱感冒咧，通常個人咧係發熱得明顯啲啦，咁同埋另外咧口乾都會明顯啲，甚至咧佢會有中暑嘅原暈嘅。咁呢啲咧就好似我哋行山咧有啲中暑嘅表現，即係佢就唔係簡單風熱啦，佢直情係好明顯嘅熱象，個人發紅啊，有啲見暈啊，唞唔到氣啊，好口乾啊咁樣。如果嗰個人本身係虛熱嘅體質，即係譬如平時中意食肥膩煎炸有膩熱氣嘢啊，或者係平時容易捱夜嘅話咧，呢啲人咧一般嚟講身體咧個積熱比較多一啲啊，所以無論喺春夏秋冬咧，如果佢哋唔小心感親咧，通常都會有喉嚨痛或者係一啲熱症嘅風熱表現嘅。如果佢本身咧個人咧即係手腳冰冷啊，個人有氣冇力啊，一啲能量都冇嘅，咁呢啲人咧通常如果一感親嘅話咧，都係偏寒嗰邊嘅，咁所以就會有風寒感冒㗎。其實咧，如果我哋一有嗰啲風熱感冒，一覺得有少少好似作感冒，個人容易熱氣啊，或者個人容易有啲虛火嘅話咧，平時咧我哋可以咧即係不妨食一個橙，或者飲杯檸檬水。咁因為橙同埋檸檬佢本身咧有好高濃度嘅維他命 C 啦，咁佢可以幫助我哋增強個免疫力。同時咧，其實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橙或者檸檬咧本身有清熱嘅作用㗎。咁所以對於初起嘅風熱外感嗰啲喉嚨唔舒服咧，其實食啲橙咧其實有啲舒緩嘅作用嘅。如果風熱感冒嘅人咧，可以係飲一飲我而家準備俾大家嘅一個茶療啦。咁有金銀花、連條同埋蛇乾。金銀花咧，佢本身咧可以幫助清熱解毒啦，同時可以驅散風熱嘅。咁另外連條咧可以加強清熱解毒、利咽喉嘅作用。如果喉嚨痛嘅話咧，加啲連條係特別好嘅。蛇乾咧係加強咧清熱利咽喉嘅功效嘅。咁平時咧如果飲用嘅話咧，先將蛇乾同埋連條咧用滾水焗佢20分鐘。咁然後最尾個5分鐘咧，再加埋金銀花，因為金銀花咧佢本身咧有啲有效成分係比較揮發性一啲，咁所以咧你最尾個5分鐘加落去，咁聞到花香嘅話咧就飲得噶啦。一般嚟講咧，飲用大概2至3日度咧，咁就好翻噶啦。咁另外一款咧就係風寒外感嘅，咁有藿香佩蘭同埋防風。咁藿香佩蘭咧，佢本身可以驅散風寒啦，咁而配合翻防風嘅話咧，係加強驅散風寒嘅作用，咁可以令到咧嗰啲尖寒尖凍啊嗰啲情況可以舒緩到嘅。咁我哋沖法咧好簡單啦，就係將所有嘅藥材咧擺喺個滾水嗰度焗20分鐘，飲完頭一泡之後咧，全日當水咁樣飲用就得噶啦。如果咧你覺得尖寒尖凍舒緩咗嘅話咧，就唔需要再飲用噶啦。喂，睇完片唔好走住啊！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，陪大家追求健康，享受精彩人生。